各位姊妹大家好，喺聖堂裏邊咧，見到兄弟姊妹咧，當然好高興啦。不過喺心裏邊咧，其實咧就好驚咧，被問一個問題嘅，係咩咧？就係有弟兄姊妹問我咧，記唔記得我啊？唉，真係咧好多次都即係答唔到啊嚇，好慚愧啊嚇。個樣好面善啊，唔知喺邊度見過喎？哎呀，真係慘啦，係嘛？咁咧就即係我明白咧，即係記得呢個好緊要嘅嚇，即係記得咧講嗰個關係啦，即係咁，然後咧又可以喺嗰度講起啦，係嘛？即係話嗰陣時點啊，而家我又如何啊，係嘛？咁但係咧唔記得咧，即係覺得自己你都冇我心啊咁好在咧，即係我人力好有限，不過好在係咩咧？耶穌記得大家嚇，主記得大家嚇。咁今日咧喺福音裏邊咧呢句説話咧，我覺得非常之好啊，為我自己都好大安慰，就係呢個強盜啊，呢個悔改嘅強盜咧對耶穌講嘅，亦都係要求耶穌係嘛耶穌，當你為王時，請你紀念我嚇。咁耶穌你即刻回答喎，即刻回覆喎，佢話咧我今日就同你去到樂園嗰度永遠嘅喎耶穌永遠都記得我哋咁嚟自咧路加福音嘅23章42節主耶穌，當你為王時，請你紀念我為王點解特別講呢樣咧？因為咧今日係教會定嘅基督君王節係常年期嘅最後一個主日啦，第34個主日用意好明顯啦，即係話咧我哋成個嘅生命喺個禮儀生活裏邊反映出嚟啦最後尾咧就係以耶穌作為我哋整個寰宇嘅君王，整個生命嘅君王以佢作為我哋嘅終向，我哋嘅目標走向佢，以基督做君王喺1925年咧開始成立嘅喎，呢個建立嘅喎，呢個即係節日咁佢哋而家係啱啱100年啊，100週年點解嗰陣時會定呢一個咁嘅節日嘅咧當時咧就係教宗庇護11世1925年咧喺歐洲啱完咗呢個大戰而喺意大利啦德國啦等等咧好多法西斯嘅政權咧上台上任上場咁咧就墨索里尼啦希特拉啦等等咧開始冒出嚟啦咁咧就呢啲嘅政權咧即係以為自己咧有呢個權力咧可以為所欲為有個咁嘅傾向教會咧就即係提醒翻我哋藉住呢一個嘅節日基督先至係我哋嘅君王，先至係我哋真正人生嘅每一個人生命嘅統治者睇下第一篇讀經啦撒母耳記下表面睇上嚟咧好似係以色列人去到咧為達味呢個係一個即係喺猶太人嘅即係嗰個嘅歷史當中視之為係聖王嗰個做王嘅個標準嗰個模範咁咧雖然係人為佢傅油，但係睇下你即係睇下第一篇讀經講乜嘢？佢話係上主對你話咧，你要牧放我嘅子民係上主對你話。於是咧，我哋而家為你傅油喺上主面前強調咗2次係咪？係天主，所以咧冇錯。今日我喺呢個地上喺呢個國家我做元首係嘛，或者係君王，或者係首相，或者係總統等等好似咧即係有好大嘅權係嘛。但係到最後尾咧，我哋都要向佢交賬喎，佢先至係我哋嘅君王真正治理一切嘅我唔係咧為所欲為嘅咁基督君王節就係要提醒我哋呢一份不過咧，當我哋睇下福音裏邊呢個君王呢個耶穌基督咧，真係從邊一點嚟睇好似都唔似君王係嘛即係咁咧就你睇路加咧好特別，佢哋講3種唔同嘅人第一種咧猶太人自己群眾同埋佢哋嘅首領群眾咧就係企喺度觀望嘅群眾都係咁啦係嘛有嘢睇就嚟睇啦有好嘢咪拍手掌咯有啲唔好嘢咪走咯即係冇乜責任嘅群眾就係咁，佢哋喺度觀望咁首領咧群眾嘅即係人民嘅領袖，代表住人民佢哋講乜嘢佢話呢個人
即係救咗其他人，救唔到自己。以前咧佢哋指責耶穌用魔鬼驅魔啊嘛，係嘛？但係而家咧佢哋承認耶穌係救咗其他人，不過佢救唔到自己啊嘛。所謂乜嘢泥菩薩過江啊，自身難保啊。咁跟住咧士兵咧就係屬於啲外邦人啊，或者係羅馬人或者其他族群嘅人啊，就唔係猶太人啊。咁佢哋咧亦都話你救下自己啦，係嘛？即係你咁叻啊，你係猶太人嘅君王，所以佢哋嘲笑埋咧猶太人嘅，其實係咁好啦，有猶太人自己嘲笑耶穌，自己嘅民族嘅人跟住咧外邦人仲有咧同自己一齊被釘喺十字架上邊嘅人，強盜之一都喺度話咧，你救下你自己，同埋救下我哋啦因為佢咧都係即係心地都麻麻地啦，係嘛？即係但係咧佢諗住你救你自己，救埋我哋。嗱，呢三種唔同嘅人，佢哋有一個共通嘅地方就係救你自己，係嘛？你救到你自己咧，我哋就信你啦，你就真係君王啦。你連自己都救唔到，做乜鬼嘢君王啊？嗱，呢個咧係一般人嘅睇法，世俗嘅睇法。但係主耶穌嚟咧，唔係為救自己，而係為救我哋點樣救我哋啊？佢就係要喺佢生命當中咧，完全嘅盡佢力之所能嘅要讓我哋睇到咧，天主嘅愛係無限嘅，係永遠唔會收翻嘅而人對天主嘅愛咧，亦都可以咁樣忠誠到底嘅。所以耶穌基督身上佢係真人真神，喺佢真神嘅呢一面咧，佢要流露出嘅就係，即使我哋喺最痛苦當中咧，天主嘅愛唔會收翻嘅，愛到底主耶穌嘅愛係愛到底嘅愛所以佢唔救自己嘅，佢希望我哋唔好對天主嘅愛失信心而另一方面咧，從佢人嘅呢個角度嚟睇，耶穌係人係咪？係真人真神啊嘛，佢係真人嘅呢方面，亦都為我哋俾咗個好好嘅榜樣我哋話俾我哋聽咩啊？即使係咁樣即使被釘喺十字架上邊，即使係咁唔公道嘅被對待，咁不正義嘅咁冇天理嘅係嘛？但係咧，我哋仍然可以堅持相信天主愛到底嘅喎我哋唔需要怨天尤人嘅喎，係咪啊？主耶穌就俾我哋睇到呢一份於是咧為我哋開創一條道路咯佢係真理、道路、生命啦俾我哋生命，只要我哋同佢一齊只要同佢一齊，唔好離開佢所以主耶穌就偏偏就係唔救自己嘅嗰一位，而願意用佢捨棄自己嘅生命嚟到救我哋，為我哋咧喺人生裏邊咧打開一條血路可以話係嘛邊個睇到咧？謙卑嘅人邊個跟隨佢咧？信靠佢嘅人。第一個咧就係呢個悔改嘅強盜呢個悔改嘅強盜講乜嘢啊？耶穌，當你為王時，請你紀念我喺福音裏邊咧，唔係好多人叫耶穌做耶穌嘅得兩個人一個就係佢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入去耶利哥城之前嗰個巴爾提賣嗰個即係盲咗眼嘅乞兒基層嘅同是天涯淪落人係嘛？叫耶穌好親切嘅耶穌，當你為王嘅時候，佢相信求你紀念我。但係點解佢有呢份嘅信靠咧？我哋睇翻前邊咧，佢承認自己嘅罪喺呢一個充滿愛嘅天主面前咧，喺呢個對人嘅愛到底，而且咧對天主又忠信到底嘅呢個神而人嘅面前咧，佢唔怕打開自己嘅內心，承認自己嘅罪過佢話我哋犯咁嘅罪係我哋應得嘅，我哋受咁懲罰係應得，但係呢個人冇罪所以咧喺呢個愛嘅面前，喺耶穌面前咧，人唔怕面對自己，於是認罪並且信靠。當你為王時，求你紀念我。各位弟兄姊妹，今日咧我哋過呢個基督君王節等我哋唔單止咧係一個嘅慶祝耶穌做君王好威威威水唔係淨係咁而係我哋要問下我哋自己基督係咪我嘅王咧我嘅思言行為我做嘅嘢係咪以耶穌基督做我君王咧？如果係嘅話點解我參加彌撒會遲到嘅
嚇？點解我成日唔聽佢講嘢，唔去睇聖經嘅？啊，點解我成日咧唔去聆聽佢喺祈禱當中唔去同佢交談，去講説話，唔去坦白，唔去認罪咧？嗱，各位兄弟姊妹真係值得我哋反思我哋希望咧整個寰宇去到基督君王作為終點，係嘛？我哋自己咧，我有冇以佢作為君王咧？咁等我哋咧開始等我哋咧祈禱喺裏邊咧信賴交託如同呢一位嘅強盜悔改嘅強盜一樣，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主耶穌基督，今日咧我哋過你為王嘅日子你咧喺十字架上面登極為王，因為喺嗰度咧你將你嘅愛完全彰顯出嚟亦從人嘅角度嚟講咧，你以你嘅忠信到底咧，為我哋打開一條路話俾佢聽，即使我哋係咁軟弱，喺世上跌倒嘅人但係只要我哋信靠你，只要你記得我哋、紀念我哋，我哋會同你一齊去到樂園嘅。所以慈愛主耶穌基督我哋要對你有呢份嘅信心、信靠。由邊度開始呢？由我哋自己嘅認罪懺悔開始。係冇錯，我哋冇能力，我哋喺軟弱當中，但係主耶穌，求你嚟，求你嚟喺我生命做我生命嘅主宰，做我生命嘅君王。我咁樣向你祈禱，因為你真係天主，永生永王。阿們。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好，我哋今日嘅聖經金句耶穌，當你為王時，求你紀念我。路加福音23章42節。好，天主保佑大家，拜拜。